第三章暴打公車之狼。媽！佢叫咗一聲，扶起張麗。張麗唔夠50歲，但係已經頭髮花白，睇落似60歲嘅人。呢2年佢一個人撐起頭家，做到殘，個人老得好快。小北見到吳北，佢一手攬住佢，眼淚直流。吳北抹咗抹眼淚，一字一句咁講：媽，我出冊啦，以後冇人敢蝦我哋。講完，佢鬆開張麗，行去嗰幾個仲喺度拆牆嘅人度。踢張麗嗰個人佢認得，呢條友叫滿松虎，係村長滿大成嘅二仔，小學都未讀完就出嚟鬧，係呢頭嘅古惑仔。細個嗰陣，吳北冇少俾佢蝦。你哋想斬我屋企棵樹，仲想拆我屋企幅牆？吳北冷冷咁問。滿松虎見到吳北，心入面有啲驚，畢竟呢個係啱啱出冊嘅人，唔係好嘢。但佢都唔係善男信女，即刻眼超超咁話：吳北，你屋企棵樹影響條村個樣，一定要斬咗佢。仲有，你間屋冇手續，跟國家法律，我哋要拆咗佢再規劃過。跟住佢面黑黑咁威脅：我知你啱啱出嚟，但我警告你，唔好同我耍狠，否則俾你翻去再錯過。吳北死忍住想殺人嘅衝動，佢呵呵笑：我而家係三好市民，全力支持村嘅工作。不過我要話你知一件事，我屋企呢棵老槐樹有靈性，我勸你哋最好唔好搞佢。滿松虎呆咗呆，跟住大笑：有靈性？你呃鬼啊！我偏要搞佢。講完，又狠狠一鎬頭鋤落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吳北暗中彈咗支金針出去，打中滿松虎某個穴道。支金針好幼，滿松虎差唔多冇感覺。下一秒佢突然成身抽筋，口吐白沫，牙關咬到實一實，連脷都咬損，鮮血直流。其他幾個嚇到死，即刻放低架生，人中嘅人中，虎口嘅虎口，可惜完全冇用。滿松虎抽得愈來愈犀利，對眼露出驚青嘅樣。吳北暗中又打多幾針，剩低嗰幾個人亦陸續冧低，同滿松虎一樣牙關咬實，成身抽筋。吳北即刻話：槐樹顯靈罰緊佢哋，快啲送醫院啦，唔係會死人噶。好快嚟咗幾個滿街嘅自己人，手忙腳亂咁將滿松虎幾個抬上車，風馳電掣咁駛去縣醫院。張麗好驚訝，難道真係自己屋企棵老槐樹顯靈？吳北睇住阿媽塊面嘅傷痕，恨聲話：媽，佢哋夠膽打你，我唔會放過佢哋。張麗搖頭，連聲話冇事。個仔啱啱出冊，佢而家好驚事，唔想佢惹事。吳北，滿松虎點解要拆我哋間屋？張麗輕輕嘆咗啖氣，話之前一路話要拆舊起身，話我哋間屋手續唔齊，起得唔合標準，一定要拆咗再起過，但係要同村交50萬，由村長個仔統一負責起。我哋邊有咁多錢啊？再講起間屋根本唔使50萬，佢哋太欺負人啦。我唔肯，佢哋上個月就想夾硬拆咗我哋間屋，你外公外婆過嚟阻止，都俾佢哋打傷，前幾日先出醫院。吳北激到成身震，新仇舊恨一齊湧上心頭。佢對眼寒光閃閃，咬牙鬧：呢班死仆街！呢個時候唐子怡亦行咗過嚟，佢微微笑話：伯母你好，我叫唐子怡，係吳北嘅朋友。張麗嘅目光即刻落晒喺唐子怡身上，心入面一喜：好靚女啊！小北，呢個係你女朋友咩？快啲同媽介紹下。吳北知佢誤會咗，即刻話：媽，呢個係我朋友，唔係女朋友。張麗有啲失望，喃喃自語：咁靚嘅女仔，唔係女朋友真係可惜。跟住佢又笑笑口問：咁好嘅女仔啊，你有男朋友未啊？吳北頭都大埋，即刻話：媽，我哋翻屋企講啦。入到院，見到個院擺滿花盆，呢個季節啲花開得正盛，花香四溢，每個角落都打掃得好乾淨，呢啲都係張麗嘅功勞。同唐子怡講咗幾句閒話，張麗就去忙午餐嘅嘢。間屋正反吳北同唐子怡，佢望住吳北，突然話：我睇得出你係武林高手。吳北好意外：我係高手？唐子怡點頭：之前你對付巴士上面啲壞人，身手仲勁過我爺爺嘅保鏢，而且頭先發生嘅事應該都唔係槐樹顯靈，係你出咗招，我講得啱唔啱？吳北不禁對佢另眼相看，佢嘅觀察力唔係普通咁強，話：你睇得出呢啲，相信你都唔係普通人。講啦，你究竟係咩人？點解要跟住我？唐子怡嘆咗啖氣，話：我係一個麻煩，好大嘅麻煩。
吳北望住佢，你係麻煩？點解咁講？唐子怡，今日係我結婚嘅日子，但係新郎唔係我中意嘅人，所以我揾機會走咗出嚟。吳北呆咗呆，話原來係走婚嘅新娘子。唐子怡，我個家族有啲勢力，如果佢哋知我喺你度，可能會對你唔利。吳北望住佢，你係話你暫時唔會離開呢度？唐子怡可憐係咁望住吳北，我知你係好人，留喺你身邊我有安全感。吳北反咗反白眼，呢個女人真係麻煩。跟住佢諗起啲嘢，問媽，小薇呢？小薇係佢個妹，叫吳薇，今年16歲，讀緊中五，佢聰明又靚女，而且讀書好勤力。聽吳北問佢，張麗話小薇去搵同學玩，而家都應該返緊嚟啦。吳北想快啲見到個妹，就打吳薇嘅手機，打咗好耐，冇人聽，佢唔敢有啲擔心，又繼續打，一連打咗3次，依然冇人聽。佢唔禁心一沉，難道出咗事？佢即刻問張麗，媽，小薇冇拎電話咩？張麗，有拎啊，做咩事？電話打唔通咩？吳北驚佢擔心，話冇事，我再打過。佢心入面有唔好嘅感覺，因為小薇將佢嘅來電 set 咗做特別鈴聲，聽到聲佢實會聽，連打3次都冇聽，一係電話 set 咗靜音，一係佢根本冇辦法聽。諗咗一陣，吳北即刻打咗個電話。